今日我會帶大家睇下兩個主要嘅景點，一個咧就係身後邊嘅天后廟，再另一個咧就係再之後喺山上面嘅一個皇帝岩。大家可能會奇怪，乜唔係生態旅遊咩？冇錯，今日係生態旅遊，但係我哋要觀察嘅嗰個物種叫做人類。人類呢一個物種嘅生態包括嘅嘢太多啦。但係人咧同其他物種比起嚟，有一樣嘢多出嚟嘅，就係人有藝術、有文化。所以當我哋觀察人呢一樣嘢嘅生態嘅時候，文化係避免唔到嘅。今日我哋就嚟睇下中國人呢一個物種嘅文化。喺我哋身後邊呢一棵咧就係細葉榕啦，經常都喺我哋市區裏面會見到嘅。細葉榕其中一個好明顯嘅特徵就係有呢啲垂落嚟嘅氣根。呢啲氣根嘅作用咧，原本係愛嚟吸收喺空氣裏面嘅養分同埋水蒸氣嘅。但係當氣根生長到接觸到地下嘅時候咧，佢慢慢就會生實咗，然後越嚟越粗，就變成一條支柱。我哋叫呢啲做支柱根。呢啲支柱根咧可以幫佢撐住一個好大嘅樹冠。呢一棵樹咧有差唔多有20米嘅樹冠。如果冇咗呢啲氣根變成嘅支柱咧，佢好快就會因為強風或者係自己太重嘅關係就會冧咗。喺市區嚟講咧，通常生到差唔多咁高咧就會俾人剪咗。所以市區見到嘅細葉榕咧，多數都唔可以生到咁大嘅樹冠嘅。喺榕樹下邊嘅地上面咧，我哋隨處都可以見到一啲好細粒嘅果實嘅。佢哋就係無花果啦，就好似呢啲咁啦。喺無花果嘅頂嗰度咧，有一個好細小嘅窿。呢個窿咧可以俾一種叫做榕小蜂嘅昆蟲捐入去生蛋。當榕小蜂嘅蛋喺裏面成長之後咧，佢就會飛走，飛去另一粒榕果裏面產卵。榕樹就係靠住榕小蜂咁樣將佢嘅花粉由自己帶到去另一棵榕樹。對古人嚟講咧，或者一啲斬柴嘅人嚟講咧，榕樹係一種冇用嘅樹。點解話佢冇用咧？我哋睇下榕樹，榕樹嘅木質咧好鬆散，冇人會攞佢嚟做家私，亦都唔會有人攞佢嚟燒，因為佢嘅水分太多啦。因為佢冇用，所以冇人去斬佢。冇人斬嘅情況之下，佢就越生越大棵。當佢因為冇用而可以越生越大棵嘅時候，佢就有另一個用處，就係俾人群去聚集，同埋俾一啲神位係放喺度供奉。天后拜緊嘅係乜嘢人咧？係人嚟嘅。嗰個人咧叫做林默娘，姓林嘅。佢喺宋朝嘅時候出生嘅。宋朝福建莆田嘅人士。當佢出世嘅時候咧就唔喊，所以咧佢起一個單字嘅名叫做默，林默。林默咧喺佢13歲嘅時候咧就話佢去學道啦。到咗17歲嘅時候咧就已經可以出海救人啦，而且識得治病，仲可以預知有風雨。經常去叫佢嗰條村嘅人咧就幾時出去打魚啊，應該去邊度攞啊。所以就係一個好幫到人嘅少女。到佢28歲嘅時候咧，佢就升仙啦。呢個就係中國人一個好傳統嘅觀念，就係有德者升仙。神仙本來都可以係人，只要佢有功德，佢就會受人香火，受人香火佢就會變成一個神。試想像你係一個活喺古代嘅人，而家我同你一齊去告官，要見縣官大老爺，首先就要擊鼓先有啦。擊完鼓之後咧，裏面會響鐘，代表縣官大老爺升堂啦。當你步入衙門，首先你會見到兩旁有儀仗隊，儀仗隊每人都攞住一啲杖或者武器。當你步過呢啲儀仗隊，你就去到你要跪嘅地方，你跪喺度，跪喺縣官大老爺嘅台前，而縣官大老爺就坐喺後邊。你係咪發覺好似咧？原來廟宇嘅格式同埋古時衙門嘅格式係非常之相似嘅。神其實對中國人嚟講就好似一個精神上嘅地方官，一啲真實嘅地方官管唔到或者做唔到嘅事，就唯有求精神上嘅地方官。
咁所以你入到嚟向佢講說話，就好似同縣官大老爺講說話冇乜分別。我哋之前講咗話衙門同埋廟宇係冇乜分別，咁但係廟宇比衙門有一個特別嘅地方，就係呢座廟宇全部都係由村裏面嘅人籌錢嚟起嘅，係呢一班人籌錢去起嘅。廟宇可以話就係呢條村或者係呢一紮人嘅一個私有嘅財產。咁啊喺裏面所有嘅嘢咧，都會刻住個名或者繡住係邊個送過嚟嘅。咁例如呢啲對聯啦，可以見到係掃管笏村邊位送過嚟。呢個橫匾咧，可以見到係五柳塘即係屯子圍嘅邊個送過嚟。任何一個對聯，任何一塊呢啲咁嘅旗咧，上面都會繡住捐贈者嘅名稱。其實呢個就係一個財產嘅宣示。咁啊，每一個天后廟裏面咧，我哋都會揾到一隻船，或大或細啦。咁啊，船上面嘅裝備咧，有啲齊備啲，有啲唔齊備嘅。呢一隻咧做得幾好嘅，啲槳都可以喐嘅。咁啊，而且上面咧有炮，亦都有水手嘅。咁啊，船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呢個說明咗中國人嘅一個文化，就係唔會係白食嘅。我既然俾得香火你受咧，你就要幫我做嘢。你幫我要做咩咧？天后係海嘅神。咁啊喺呢度住嘅人咧，個個都出海打魚嘅。佢最想嘅係乜嘢？係當有危難嘅時候，遇到風暴嘅時候，你會嚟救我。我連船都俾埋你啦，你就一定要出嚟救我啦。咁啊，所以一個天后廟裏面嗰隻船咧係好緊要嘅。咁啊，而呢一隻船係大係細咧，都可以知道呢個天后做嘢多唔多。咁啊，當呢個天后人哋覺得佢靚嘅時候咧，就會不斷咁嚟俾一啲新嘅船啊，新嘅一啲旗啊，新嘅一啲肅靜嘅迴避啊，嗰啲牌啊咁樣。咁所以睇一個天后裏面嘅裝潢咧，就已經知道呢個天后呢個地方官有冇為百姓去做嘢。經過一小段嘅山路，我哋上到嚟今日嘅第二個景點，就係我身後邊嘅皇帝岩。喺皇帝岩下邊有條罅，曾經住過一位皇帝，就係南宋嘅宋帝昺啦。咁啊喺當時咧，南宋嘅王朝咧，因為俾元兵嚟追擊咧，所以皇帝一路向南遷，最後就遷到落嚟我哋香港。佢曾經到過九龍城一啲地方嘅，譬如九龍城有宋皇台啦，又到過大嶼山，到過大澳啦，到過梅窩，又到過荃灣，最後就嚟到屯門呢笪地方躲過一陣，但係最後都係被發現。喺身後邊呢一塊銅片上面記載咗佢哋嘅一啲事蹟。亦都寫咗阿宋帝昺一位大臣阿文天祥寫嘅詩，呢首係好出名嘅過零丁洋詩。各位嚟到嘅時候可以感受一下當年文天祥究竟係咩嘢心情。其實遠喺宋帝昺嚟之前，好耐就已經有人住喺屯門呢笪地方噶啦。屯門呢個名最早見喺史籍嘅咧係唐代嘅事。喺唐代嘅時候，曾經治過一個兵鎮叫屯門鎮，裏面有2000個士兵。當時嘅屯門咧並唔止而家嘅屯門區咁細嘅，甚至包括埋整個新界區啦，包括埋九龍，包括埋香港島同埋部分嘅深圳地方。當時嘅屯門係一個咁樣嘅咁大嘅區域。而據文物出土顯示咧，屯門更加早喺6000幾年前已經有人類嘅活動，但係清朝以後咧，好少人用屯門呢個名啦。直到幾十年前，我哋要設18區嘅時候，突然有人提議用屯門呢個咁古老嘅名字嚟套喺呢一個小區域裏面，屯門就咁就縮到得返咁細嘅範圍。